我就係 AYPQR 啦。點解叫呢個名呢？因為我 friend 拍四驅車片嘅，就 BNXYZ 啦。咁我諗唔到新 channel 拍四驅車叫咩名好喎？咁叫 AYPQR 咯。好，事不宜遲，介紹下先。冇錢買拉麵箱、雞仔箱咯，係咯。首先，藍帶 GP 店多講廢柴，綠色煞車皮啦。全部煞車皮遲啲先講啦。4B 貼紙就遲啲買拉麵箱先黐啦。龍頭 FRP 而家轉咗卡磅㗎嘛。4B 比賽 number 係啦，下一層啦。唔記得講，我哋學校師兄個車場個貼紙。之後講下我部車先啦。咁我部車個殼 Ariel Avanti 圓殼，咁就點解咁嘅呢？黑色底啦，之後啲貼紙呢本身藍色嘅，我話喺面頭噴咗啲熒光紅落去，所以變咗咁啦。唔多講啦。AR 中翼，其他嘢遲啲先教啦。中徑胎啦，係啦，有字胎。AR 底啦，前 brake 啦，卡磅龍頭啦，9mm 二段導輪啦。之後後面用 FRP 整嘅防刮，而家卡磅縫尾啦。之後啲釘啊咁樣就因應之前去南區四驅車場而改嘅。之後19mm 鋁導輪啦。不過唔係鋁碟，有窿嘅，係啦。咁就係咁多。咁入面而家用緊就係 HyperDash 3嘅，係啦。咁講完咁多先，我架車之後就一個提殼架啦，未完成嘅，係啦。咁就啲零件盒啊、殼啊、舊車嘅摩打盒啊、成個箱啊、南區貼紙啦、銀箭貼紙啦，唔係貼紙個殼啊，同埋一堆淋芯嘢，啲胎啊、剩啊嗰啲，咁遲啲先介紹啦。咁我部車介紹咁多先，咁遲啲我會好似 BNXYZ 咁樣一連串推啲片出嚟噶啦。咁唔使因為 BNXYZ 係我 friend 就嚟 subscribe 我嘅啲嘢，遲啲先講啦。咁其他嘢遲啲先教啦，係啦。咁暫時去到咁多先，好，拜拜。